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直男嘅故事。話說就係之前我同幾個朋友去芭提雅旅行啦，咁喺經過一間街邊嘅按摩店嘅時候咧，啲按摩技師咧一般都係啲大媽嚟噶嘛。但係有次咧，我 friend 同我講：喂，你有冇見到啱啱行過嗰間啊？喂，有個妹豬好似幾 Q 啊咁樣。跟住我話係咩？咁你唔去揾佢搭咁樣？跟住佢話佢想啊，但係佢唔夠勇氣。咁之後我哋幾個 friend 就喂同佢話：咁我哋陪你啦，一齊翻去睇下啦。咁翻到去之後咧，佢去到佢都唔敢揀嗰個妹豬去幫佢按嘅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同咗佢講話佢想揾呢個妹豬幫手啊，即係幫佢揼骨咁樣啦，按腳嘅啫。我哋都係好普通嘅嘢，冇其他服務嘅咁樣。咁按嘅時候咧，佢哋都用一啲大家都唔係好強嘅英文去溝通嘅。咁最尾都有交換到 contact 嘅。咁然後咧，重點就嚟啦。去到第二日嘅時候咧，我問我哋晏晝食咩啊咁樣啦。咁然後我 friend 就話你哋去食啦，我約咗人啊。原來已經約咗出嚟啦。咁係大概中午12點嘅時候啦。咁我哋梗係話哇咁正啊，咁你咪去咯，玩得開心啲咁樣啦。可能大概過咗2個鐘度咧，咁我就翻咗嚟啦。咁然後我問佢帶咗個妹豬去邊度玩啊？咁原來咧，佢係帶咗個妹豬去咗行芭提雅嗰條最長嘅沙灘。行咗起碼有半個鐘，跟住我哋話what the？ 你明唔明啊？泰國6月份37度，中午12點，曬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佢行咗半個鐘嘅海灘，真係 crazy，係熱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即係我心諗人哋翻工都唔使咁曬，喂，你點解唔帶佢去食個雪糕啊？飲杯泰奶啊？行下商場啊？咁咪 good 咯。點解要咁樣做去軍訓人哋啊？跟住佢話咩咧？佢話想同佢靜靜地傾下偈喎。我真係大家對呢個行程點樣睇？我哋行街可以夜晚去行夜市啊嘛。有咩由中午12點啊？你知唔知芭提雅6月份係咩情況啊？我哋係12點鐘出去食飯咧，啲鋪頭都係未開門嘅，因為太熱啦。啲人係晏啲先出嚟，同埋主要係夜晚行夜市咁樣，夜生活咁樣。晏晝冇乜人嘅，中午嘅時候。不過最尾我要同呢個朋友澄清翻，其實佢係個好仔嚟嘅，其實平時係非常都風趣幽默嘅。冇咯，直男就係咁樣噶啦。咁你可以溝開女嘅，梗係識得去邊度約會啊，點樣氹女仔啊。咁係，我只能講好仔嘅直男咧，一般都係咁咯。